諗辦法完啦，最後1分鐘啦。講下。其實我做嘢其實真係同一本書嚟睇，但呢一本書你可以做出嗰啲你自己覺得好正常而你覺得好奇怪嘅行為，證明咗一件事唔代表都係一件事咁簡單，佢可以係好多唔同嘅小細節。而呢一本書做出一啲奇怪行為，唔代表件事奇怪，而係少人做，而令你覺得奇怪。其實就係想表達一件事唔代表你唔係你諗住係正常就一定係正常，可以係好唔正常，又或者會令人覺得你好怪異嘅行為咯。呢個係想表達呢類咯。有冇人覺得怪啊？睇到啲咩怪啊？小雲。因為我係不斷重複同一個行為，所以你會睇到怪啦。跟住即係重複啦 ，repetition 係一樣嘢，可以表達一啲唔正常嘅事嘅時候，我哋會用重複。仲有其他人呢？我哋睇仲有咩怪啊？佢瞓喺度，佢瞓喺圖書館個地下度睇書，係一個我哋平時唔會做嘅行徑啦，同埋喺一個唔同嘅角度啦，去睇嗰樣嘢啦。咁咪表達咗佢想講嘅嘢嘅喎。其實，如果你留心去睇呢，佢係唔需要講頭先嗰段解釋俾你知道。仲有呢？仲有咩怪嘅嘢頭先？智慧呢？講下。咩話？你冇乜嘢啊？點解你覺得冇乜嘢嘅？好正常㗎。可能距離問題，你哋有陣時睇唔到係倒轉本書嚟睇嘅。咁呢個你要考慮下觀眾同你嘅距離，點樣可以令到嗰件事清晰一啲咯。同埋嗰本書擺喺個書架中間去攞，係咪最好嘅選擇呢？會唔會令到大家睇唔清楚？你本書係咩書啊？你竟然唔知道？呢位激死我！你攞咗弗洛伊德嘅禁地，我以為你特登嘅添。弗洛伊德我試先，唔講呢樣嘢。係啦，但係呢本書係好有意思，我以為你特登攞嘅添。咁仲有其他人呢？睇到佢有咩奇怪嘅地方啊？咩話？阿婷大聲啲。表現緊一件事情，唔代表係你所知嘅嘢，而係你諗唔到知嘅嘢。做掌上壓係嘛？係嘛？睇到佢做啲好奇怪嘅嘢。咁你哋嗰陣時有冇問啊？佢做咩啊？咁你問係咪好舒服可以話你知，絕對唔係嘅。係咯，係咪喺一個好舒服嘅狀態睇書？通常我哋睇書都會想好舒服㗎嘛。咁你哋睇到佢做呢啲怪嘅嘢嗰刻，
你係咕一聲，哦是但啦，吞咗啊，還是有冇反思下點解呢個演員要做呢樣嘢？佢要做咩？叔叔做咩？搞咩啊佢？個地下咁污糟，瞓咩？有冇過呢一個念頭喺個腦度諗咗一陣？有啊，阿婷有，其他人呢？都有嘛？咁你哋嗰陣時諗，覺得佢喺度做咩啊？Easy 咧，九唔搭八，阿欣呢？唔知做咩，阿珊